講解祛斑嘅原理。大家會見到咧個蛋即時嘅黑色素咧就會震碎咗啦，同埋你會見到個對比，呢個深色咗，呢個淺色咗，咁就好比我哋人體嘅皮膚，其實打嘅過程咧，佢冇傷害呢個蛋嘅蛋殼㗎，你會見到佢冇裂開㗎。大家都知道蛋殼其實好易碎嘅，咁我哋用呢個高能量嘅機咧，都唔會整碎呢啲蛋殼，其實就會好安全性嘅咁祛斑。第二個小實驗咧，你會見到，咁我哋包住保鮮紙去打呢個朱古力豆，都會見到咧，佢呢個朱古力豆淺色咗啦。咁我哋包住保鮮紙嗰陣咧，其實佢冇破壞個保鮮紙嘅表層嘅喎。咁佢打嗰陣咧，都係打喺底層，咁就好比我哋底層最深層嘅斑，就係黃褐斑，好深層啦。咁佢都會打到，同埋唔傷害表面嘅情況下，你都會見到係淺色咗㗎。咁第三個實驗咧，你見唔見到？咁咧呢個黑色嘅事就好比我哋嘅深色紋。